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主之你有幾愛你家人系列啦。冇錯，我哋今日呢一個合桃糊呢，其實材料好簡單啊，你要做嘅技巧呢，其實都唔難，只不過呢工序呢實在好繁複嘅，因為呢你會覺得哇喺一個合桃糊你出街去嗌，跟住一碗就咁嚟食，哇好簡單，食完拍拍屁股就走啦，係咪？但係其實如果你真係要做一個靚嘅合桃糊，你係需要時間同埋心機㗎。咁所以如果你喺屋企，你嘅家人同你講話，喂，我整咗合桃糊你吔喎，今日你咧即刻跪地流眼淚流晒鼻涕咁，多謝你啊咁樣，知唔知啊？好啦，我哋而家開始啦。好，首先要搞嘅咧就係椰棗啦，冇錯，呢個合桃糊咧係有啲唔同嘅，因為咧用呢一個椰棗嘅香味咧就會好啲啦，咁啊同埋咧嗰個糖分咧又會 natural 啲啦，咁你跟住要落嘅冰糖咧又會少啲啦嚇。除咗有心機之外咧，呢一個合桃糊咧仲好有愛啊，好照顧家人嚇，唔好食得太甜 ，OK， 即係食甜都要 natural 啲。好嗱，咁啊呢一個椰棗我哋要洗一洗佢先，揾水沖一沖之後咧，我啲椰棗我就攞去蒸咯喎。嗱，拉翻個 wide shot 先，唔該晒。喺嗰度咧，你會見到個鑊我已經係整熱咗個水噶啦。而家咧我就攞呢個椰棗咧去蒸一蒸，蒸到佢腍啊，腍到一個點咧，就係你可以用手咧揸爛佢嘅嚇。OK， 咁樣咧就 OK 啦。咁大概幾耐到咧？咁啊 depends on 你個爐頭有幾強啦嚇。大概咧蒸20分鐘到啦，我都覺得已經係夠晒數啊。如果唔掂嘅話咧，咁咪再蒸耐啲咯。OK， 好，而家放落去蒸啦。跟住咧，我哋就交個合桃啦。好啦，咁咧呢一個合桃咧，我就喺街市度買翻嚟嘅嚇。咁啊 hea 咗喺外面，於是乎咧，我哋都要沖一沖佢嘅。好，沖洗咗啦噃。跟住我哋揾一個入得焗爐嘅兜，然後咧放佢喺度。然後咧就將呢啲合桃咧放入焗爐度焗下佢咯噃。嗱，焗爐咧就去到一個160度，就焗佢15分鐘咧，咁就差唔多噶啦。咁啊，假如咧你好似我咁樣咧濕咗嘅話咧，你可能要焗多5分鐘到啦嚇，20分鐘到啦嚇。咁即係話你個椰棗啦同埋嗰啲合桃咧都係差唔多時候咧就搞掂噶啦嚇。OK，咁啊如果你屋企冇焗爐嘅話咧，你就可以用鑊啦，或者係平底鑊，最好就係平底鑊啦，去炒一炒呢一個合桃啦。咁啊等佢咧燶啲，咁啊等嗰啲入邊嘅水分咧蒸發咗咧，咁佢個味道咧就會更加濃郁噶啦。呢一個咧係一定要做嘅嚇，千祈唔好就咁洗完之後生合桃咁樣去做。唔夠味嘅，我哋一定要一係焗下佢啦，一係炒佢先至夠香嘅嚇。OK， 而家放入焗爐先，160度，15至20分鐘 ，Let's go。好啦，你千祈唔好以為哇呢個椰棗又蒸緊啦，個合桃啦又焗緊啦，我唞下啦而家，唔好唞住，仲有嘢做一做先。洗米，跟住咧浸一浸佢，咁啊起碼咧就係浸佢45分鐘至到1個鐘頭嘅嚇。咁啊其實咧，我哋一直要做嘅嘢咧，搞埋咧，差唔多噶啦。OK， 咁所以呢一個合桃糊咧都係需要心機同埋時間嘅。Yeah. Love， 時間夠，攞個合桃出嚟先。顏色咧已經深咗啦，啡色。好靚啊！呢一個，咁我哋由佢喺度吹一吹先啊。然後咧，我哋就攞個椰棗啦噃，熄火，哇，好香啊啲椰棗味。蒸好，擺喺度，哇，正。跟住咧，我哋將個椰棗咧倒落一個高身啲嘅兜度先啊。然後預備多個兜同埋一個篩 ，OK， 預備一個膠手套。跟住咧就係一啲凍滾水啦嚇，咁然後咧我哋加翻少少落去嘅，啱啱浸過啲棗就 OK 噶啦。然後我哋做乜嘢咧？我哋咧就攣佢啦。其實而家啲棗咧仲係熱㗎嚇，哇！如果你怕熱嘅話咧，其實個個都怕熱嘅，講真，即係怕辣手啊。咁你可以攤多佢一陣先至做呢樣嘢嘅。不過咧攤咗之後咧，又冇咁容易整爛佢咯。
其實基本上我哋而家係做緊一個棗蓉啊！哇，好熱啊！咁咧你係會有粒核喺度噶，由佢，OK？將嗰啲肉咧拆開晒佢，OK？好，跟住咧我哋就係倒落個篩度啦，然後咧用手嚟壓啲肉出嚟 ，OK？ 假如你覺得啊手唔夠嘅，咁你咪用個羹幫下手咯。剩低嗰啲咧擺喺度，咁啊繼續啦。好，呢啲渣唔要，跟住為求再滑啲，隔多次，正啦！呢一個咧就係一啲椰蓉啦，呢一個就會加落去個合桃糊嗰度咧，係會非常之香嘅。假如你再愛你家人多啲嘅話咧，你可以喺蒸嗰個椰棗之前已經切定粒核出嚟，但我冇講，因為我覺得你未必有咁愛你家人，但係咁都 OK 噶啦 ，OK。咁我哋繼續噶咯噃，而家去搞一個合桃咯噃 ，OK。咁啊合桃咧，我哋就已經係攤凍咗啦，然後咧我哋就攞咗嗰啲浸好咗嘅白米出嚟，跟住預備你嘅攪拌機啦。我哋而家咧首先咧就要加少少水嘅，好，然後咧米。以前咧，我哋食親飯咧，一粒飯咧都唔可以剩低喺個碗度，因為一剩低咧，我就阿嫲就會鬧噶啦，就第一句就得嚟，粒粒皆辛苦啊，知唔知啊？咁樣，OK，咁啊跟住咧，以後我就一粒飯都唔會剩啦，好嘅習慣嚟嘅其實。好，跟住咧，我哋就放啲合桃落去咯噃，會。好，然後我哋就可以將入邊啲嘢咧，慢慢攪下佢啦噃。我呢個可以攪到變咗個糊嘅喎，搞先，加多少少水，足料啊呢個，搞掂啦。因為我部攪拌機咧就有個攪即係湯嗰個功能嘅，咁但係如果你覺得我都覺得想佢整耐啲喎，整多次，好，搞掂。掹佢出嚟先，跟住，哇！我哋又要再隔啦。哇！已經好香啊啲合桃味，因為咧焗過咧嗰啲合桃特別香。咁我哋咧盡量刮晒啲漿出嚟啦。又嚟啦，刮埋啲先。哇！呢一個咧個底咧真係好香。哇！我就咁聞已經好正啦，足料㗎我呢個合桃糊。而家咧，我哋可以開始煮嗰個合桃糊啦。咁啊，首先咧，我哋咧就將呢一個米同埋合桃嘅漿咧倒落一個鍋度先。就咁煮就梗係唔得啦。於是乎咧，我哋喺呢個鍋度加啲水，呢啲都唔好嘥啦。跟住咧，我哋就開火，先咧開咗個中火先。我哋咧要煮滾咗佢，然後咧就要開個細火，慢慢一路煮一路搞啦。因為咧係好容易會黐嘅，咁啊係煩啲噶啦呢一個。咁而家咧我哋呢個步驟其實基本上咧就要煮翻熟嗰啲米啦嚇，咁啊同埋咧嗰啲嘅合桃啦，一定要煮滾咗佢啦，因為咁樣先至熟噶嘛，係咪？同埋會更加香嘅。OK， 好，等佢慢慢煮下啦。好啦，咁你見到咧，好快咧已經係結啦。咁我哋咧繼續加翻啲水落去咯。如果你想再好啲嘅話咧，哇，攞個發蛋器做仲好。而家咧你就可以較細火啦。而家咧我哋要用慢火咧就再煮滾翻佢啊嚇。咁啊其實咧我哋要慢慢咧將佢煮翻啲香味出嚟，所以咧間唔中咧你都要搞一搞佢嘅。OK。好啦，咁啊煮咗佢大概8分鐘到，哇滾晒啦，咁啊即係咧啲嘢都熟啦嚇。咁而家咧我哋要做啲乜嘢咧？而家咧我哋就要加嗰個椰棗啦，一路加一路搞一搞佢，你要攪勻佢啊。然後咧你就可以試下味咯噃，其實試下嗰個甜度啊係。你會發現咧，已經係有啲甜味噶啦。假如咧，你呢個甜味係喂夠咯，根本上咧你就唔再需要落任何嘅糖噶啦。咁啊，但係我就覺得咧甜品咧就應該甜啲嘅，我就覺得唔夠嘅，咁啊要加翻多少少冰糖啦。好，攪溶晒，
而家咧又可以試一試味喎，差唔多啦，再加多少少，加到你咧你覺得啱為止咧，咁咧你就可以收火。收火之後咧，食得㗎啦。食嘢，哇，正啊！啊，依邊睇唔到，依邊睇得好啲。唔係啦，好好味，超正。嗱，要提一提大家幾樣嘢。第一咧就係你煮嗰陣時，最後煮嗰陣時咧，一定要企喺個爐頭側邊，不停咁攪，因為咧佢好容易咧黐，同埋會變成一嚿嚿，所以你要自己留意攪一攪啊嚇。第二就係呢一個咧係合桃糊，所以咧我哋用嘅米咧係會多啲嘅，咁啊糊狀啲。咁但係如果你想合桃露嘅話咧，我哋就用少啲米，咁咧佢就冇咁糊，咁啊然後咧就會流質啲啦。咁啊視乎你自己嘅喜愛啦。咁啊所以咧合桃糊、合桃露咧係有啲分別嘅。OK， 咁希望咧你都可以跟下呢一個食譜去做啦嚇。希望你都好愛你家人啦 ，OK？ 好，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最好就梗係 like 埋啦，多謝大家，繼續食甜品啦喂！